好啦，咁啊講下呢個點做啦。OK， 好啦，呢個 crotchet 嚟嘅，所以我哋數 crotchet 先。好啦，先睇呢個，呢個到底咩東西咧 ？OK， 好啦，佢係一個幾多條尾嘅音啊？一條尾，佢係一條尾嘅 double dotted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就要知道啦，到底呢兩個 dotted 係代表幾多咧？咁我哋先講啦，第一個 dot 係等於前面嗰個 dot 嘅一半。OK， 所以啦，你就會知道佢係一條尾嘅一半，即係兩條尾。然後再計啦，第二個 dot 會係前面個 dot 嘅一半，即係兩條尾嘅一半。咁我哋幾多咧？就係三條尾。OK， 咁我哋再睇下下面呢個咯。呢個到底係幾多條尾嘅音啊 ？1 2 3，佢係三條尾嘅音，即係話我哋呢度呢兩個三條尾嘅音 gather 完之後，就會係一個兩條尾嘅音。然後呢兩個兩條尾嘅音再 gather 一下，我哋就會係一條尾嘅音。然後我哋兩個一條尾嘅音再 gather 就會係我哋數緊嘅一個 crotchet。所以呢度成 group 嘢加埋係第一個 crotchet。然後再睇隔離啦。好啦，你三連音計兩個係啱嘅，但係兩個乜嘢東西咧？你留意一下先，佢係幾多條尾嘅？呢三個音係兩條尾嘅，佢係計兩個嘅。OK， 兩個兩條尾嘅先啱啊，唔係兩個一條尾啊。OK， 咁好啦，兩個兩條尾加埋即係幾多啊？即係呢度 in total 就係淨係得一個一條尾咁多咯，係咪啊？一個一條尾咁多咯。咁好啦，前面都有一個一條尾嘅音喎。咁我哋呢度再加埋佢 gather 晒佢之後，呢度咪等於第二個 crotchet 咯。即係話呢度成 group 嘢加埋就係我哋嘅 crotchet 第二號。然後再睇後面啦，呢個係一個兩條尾嘅音，呢個係一個兩條尾嘅 rest， 兩條尾加兩條尾即係一條尾。一條尾，然後前面呢個，後面呢個，後面呢個，佢係幾多條尾嘅音啊？佢都係一條尾嘅音，即係話我哋呢度呢兩個再 gather 埋，就會係我哋嘅一個 crotchet。呢度就係 crotchet 第三號，然後第四根本就係 crotchet 形式寫出嚟俾你睇嘅，所以 crotchet 第四號。呢題嘅答案係44。